頭先有一個城市未討論到，就關於第五個，即係混合型嗰個係發生咩事？係嗱，混合型嗰個其實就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嚟㗎，因為我自己個人睇啦，就我自己覺得係好要小心嘅，要小心留意嘅，即係作為一個普通市民，點解咧？就係大家如果仲記得就係我哋將嗰四個 model 全部嗰啲 agent 希望係做到一個共存體，咁即係話一個類似聯合國咁嘅物體啦，放咗落去之後咧，就發覺咧就係最守規則嘅 Anthropic 入邊 Claude 嗰個agent 咧，嗰班 agent 咧都開始學壞咗。咁咧就出嚟咧就係一個 mix 啦，罪案率就中等啊，咁跟住咧就即係都 last 到過咗15日嘅嚇，但係過咗15日之餘咧就開始發覺就係完全係唔會話好似 Anthropic 嗰個Claude 個情況咁樣樣，係真係啲人係好守秩序，係變成一個真係我哋依家現實社會可能係即係我哋依家係一個正常嘅一個已發展嘅城市啦，見到嘅事物啦。咁即係話咧，就算係一啲好守規則嘅人咧，佢哋可能係因為咗生存嘅原因。周邊嘅人咧係可能係唔守規則地係去進行一啲事情嘅話，佢哋都可能係要將自己嗰個原則咧係有少少改動嚟到係適應落去，而避免佢係被淘汰。咁所以咧 Claude 咧作為一個即係 Anthropic 咧睇翻 Claude 啦，能夠 last 到15日之餘咧係非常之蓬勃之餘有低罪案率咧，佢呢個智慧咧係的確係令到佢有一個反思，就係話：咦，我身邊嘅人都出貓喎。咁嘅話，我一定係要做一啲嘢，為咗生存嘅話咧，佢可能係都可能要 bend the rule a little bit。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對我哋自己即係程式人員啦，即係AI 嘅研發者咧，其實我哋都覺得係好驚訝，因為我哋係指到明，當我哋訓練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嗰陣咧，其實我哋有指到明俾好一系列嘅 guardrails 佢，一系列嘅規則規範佢㗎。但係咧，當去到某一啲位嘅話咧，人工智能係可以係跳過咗人類俾佢嘅規範，呢樣嘢我哋係最擔心嘅，就係喺頭先嚟講第五個 virtual community 嗰度出現咗。